你有冇試過無論你幾努力幾俾心機去做一件事，你做出嚟嘅結果就係可以去到 good， 但係唔係 exceptional。呢一件事可以係你嘅工作，亦都可以係你嘅 hobby。而你有冇朋友去做同樣嘅事嘅時候，你會覺得佢眼入面係發光，佢比你更 creative， 比你更有動力，佢比你做得更好，但係佢付出可能同你差唔多，或者甚至乎比你少，因為而家努力已經唔係一種優勢，每一個人都可以努力。我知呢一句聽到可能有少少唔舒服，尤其是你係一個一直好努力嘅人。我唔係話努力冇用，而係我覺得努力係必須。但係唔係單靠努力就可以。如果你想將你做嘅由 good 變成 exceptional， 你需要一樣嘢，你需要知道你嘅 unique ability， 一個屬於你自己嘅方式去做嗰一件事。今集我就係想分享你點樣可以揾得出你嘅 unique ability， 令你做嘅由 great變成 exceptional， 甚至乎更多。Unique ability 唔係一個 skill set， 即係唔係一種 communication skill、interpersonal skill， 因為其實 skill set 每一個人都可以學得到，每一個人都可以叻做嗰一樣嘢。如果係每一個人都可以透過努力而練習翻嚟嘅話，咁佢就唔會係一個屬於你嘅 unique ability。Unique ability 嘅 terms 或者呢一個 concept 啦，係我喺一本書叫做 10x is easier than 2x 嘅一本書度學翻嚟嘅。From 嗰一個 book 嘅 definition，unique ability 係你 living at your best 嗰陣，你點樣去 approach 一樣嘢嘅獨特方式，一個 radically unique and special way。就算其他人想模仿你，佢哋都模仿唔到。同時 unique ability 係你做呢一件事嘅 why， 佢係你點解去做呢一件事獨有嘅 purpose。咁我知呢一個可能呢一個 definition 啦，可能聽落有啲conceptual， 即係有啲虛無。咁所以我自己嘅理解，我覺得 unique ability 係你嘅 skill set 加上你嘅性格、你嘅 energy 同埋你嘅 the reason of why， 點解你需要去做呢一件事。呢四樣嘢加埋對我嚟講就係屬於我哋專屬嘅 unique ability。Tony Robbins、Mel Robbins 同埋 Jay Shetty， 佢哋三個都係一個好 exceptional 嘅 public speaker、motivational speaker， 都係一個 entrepreneur。我都有睇過佢哋三個做出嚟嘅 content 啦，但係你會睇到同樣嘅事情，但係佢哋俾到你嘅 energy， 佢哋帶出嚟嘅嘢係嗰個感覺係會唔同，淨係得佢哋先會做得到嘅嘢。就好似 Tony Robbins 係透過好高能量、好 intense 嘅一個 speech 去直接挑戰你嘅 self-limiting beliefs。佢係需要你而家即刻去突破自己，令你即刻體驗到原來改變對你嚟講係有可能。而 Jay Shetty 咧，佢就係將一啲 ancient wisdom， 即係佢之前因為佢做過 monk 啦，所以佢就用佢以前學過嘅嘢去解決現代人日常性嘅掙扎嘅嘢，即係可能 overthink， 成日覺得 anxious， 成日覺得好緊張，你會覺得佢好平靜啊，佢係 non-judgmental， 佢會令你 feel in 嘅一個人，令你慢慢咁樣去審視翻自己嘅人生。Mel Robbins 我覺得係佢用嘅方法就係將你其實一直知道需要做嘅嘢，但係唔肯去做嘅嘢，佢就會用非常之直接嘅一個 tone， 一個 message 去同你講點樣去做，一啲好簡單嘅工具嚟令你行動。三個都係好 exceptional 嘅 public speaker， 但係佢哋嘅 personality、the reason behind why 同埋佢哋嘅 energy， 會令到佢哋做出嚟嗰件事係非常之 unique。呢個就係佢哋所擁有嘅 unique ability。唔知你哋聽完本書嘅 definition 同埋我嘅 interpretation of 呢一個 unique ability， 你哋會唔會都係有同樣感覺？我之後就會講點樣去揾到你哋自己嘅 unique ability。但係 before that 我想講一下點解 pursuing your unique ability 係會令你變成 outstanding 同埋 exceptional。本身獨特同埋與眾不同，本身就係吸引人嘅地方。我唔知你哋有冇睇到 Michael Jackson 嘅嗰一套戲。Michael Jackson 係由 Java Jackson 飾演。我想講嗰套戲真係好好睇啊！我係覺得自己好似坐咗喺度睇緊 Michael Jackson 嘅演唱會咁樣，係真係超級好睇。有好多人因為呢一套戲，所以即刻去 follow Java Jackson。但係呢一個就係一個問題，佢哋 follow 佢或者佢哋中意佢，唔係 exactly 因為佢自己嘅作品，或者佢哋真係中意佢 as 一個人啦，呢一個 artist， 而係因為佢將佢嘅 uncle 飾演得好好，佢將佢嘅 uncle 嘅神髓帶到出嚟。同時間我都係因為睇咗呢一套戲，睇咗好多關於 Michael Jackson 嘅，由 IG Explore 就多咗好多 Jackson Family 嘅 information。我睇到一個 post 見到 Janet Jackson 佢自己嘅演唱會，佢着嘅衫啦，佢戴咗一個手套，佢嘅舞步，我覺得全部俾我睇落去都有 Michael Jackson 嘅影子。無可否認佢哋可能喺佢哋嘅個人事業上都做得好好，或者都係一個好叻嘅人，但係佢哋俾我嘅感覺唔會好似去到 Michael Jackson 咁樣嘅 exceptionally well。但係 Michael Jackson 就係呢一個 industry 係 exceptionally well。
即係已經好難去形容佢嗰種成就同埋佢嗰一個嘅 talent。我覺得係因為首先佢嘅基本功已經係冇人質疑嘅程度，即係佢唱歌佢跳舞已經係非常之好，但係再加上佢嘅 personality， 即係以我嘅感覺，佢係一個好友善、好 compassionate 嘅人，同埋佢好熱衷於去用佢嘅 voice 去 push 嗰一個 message，就係要 make the world a better place。呢一啲所有嘅嘢就係令到佢好 unique，而冇人係會同佢哋一樣嘅。我見到 Jafar Jackson 同埋 Janet Jackson， 我會覺得有 Michael Jackson 嘅影子喺入面。但係你見到 Michael Jackson 嘅話，你唔會覺得佢有任何一個人嘅影子喺入面，就係因為佢自己開咗一條屬於自己嘅路，而呢一條路上面就係得佢一個人，所以佢唔需要俾人好，因為佢自己開嘅嗰一條路，佢自己已經係 number one， 根本都冇人同佢做到同一樣嘢，冇人係可以有佢咁樣嘅 energy， 有咁樣嘅 personality，咁樣嘅 skills 去做同一件事情。呢個就係點解你追求咗呢個 ability， 佢會令到你 outstanding， 唔單止係因為你做得比人好，而係根本同一件事上冇人好似你咁樣去做過一件事，冇人會帶住同樣嘅 personality、同樣嘅 energy、同樣嘅 reason 去做過一件事。當冇人做到你做嘅嘢，咁你就係獨特。你呢一個獨特性係真係帶到俾人一個 value 嘅話，咁你就係一個 outstanding。你嘅 quality of works 你就會變成 exceptional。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揾到我哋嘅 unique ability 咧？只要你 follow your true desire， 你就會揾得到，同埋你可以 develop 得到你嘅 unique ability。你到底真正想要嘅嘢係乜嘢？喺 10x is easier than 2x 呢一本書入面，作者係覺得只要你 embrace 你嘅 true desire， 呢一個 true desire 係會 connect with your unique ability， 唔需要再 justify 點解你想要嘅嘢，淨係 really notice 究竟你想要嘅嘢係乜嘢，你心入面最想做嘅嗰一樣嘢係啲乜嘢。And 如果你喺途中突然發現自己唔係想做呢一樣嘢，其實都 OK， 都冇問題，你都可以即刻轉。我學咗 popping 啦，即係機械舞，有差唔多9年嘅時間。我一開始係真係覺得呢一個舞種好型，所以我好想學，我好想跳。我嗰陣時係每一日都會自發咁樣去練舞，我聽到歌我都會喺度喐，然後我翻到屋企對住塊鏡都會喺度練舞嘅嗰一種人。但係學咗幾年之後，我有少少覺得我繼續咁樣去跳落去，係因為呢一個圈子俾我嘅感覺。我已經覺得自己係 belongs to 呢一個圈子，我對於呢一個圈子有好大嘅歸屬感，我好中意呢一度嘅人，教我 popping 嘅老師全部都好好，我有一種唔係好想辜負佢哋嘅心態，而且我覺得自己喺度 kind of 建立咗一個身份。直到我搬咗嚟英國之後，因為我身邊冇晒呢一啲 popping 老師，都冇朋友再陪我一齊練習，一齊去跳 popping 啦，我就冇再主動咁樣去練 popping。有陣時就算我練，我都會覺得好似為練而練，即係而唔係我真心想去練呢一樣嘢。咁慢慢我就放低咗 popping， 然後我最近就學緊一個新嘅舞種，就同 popping 係完全相反，就叫 heels。其實我心入面一直都好想學啲比較 feminine 嘅一個舞種，但係因為喺香港，所以我唔係好敢去做呢一件事。我有啲框咗自己要跳啲好睇好型嘅舞，所以我就一直都唔敢去學 heels。到我上咗 heels，我就發現原來我得閒無事我都會喺屋企咁樣間唔中播下呢一啲好 soft、好舒服、好溫柔嘅歌，然後就喺度喐下我個身體咁樣。雖然跳舞唔係我嘅 unique ability， 跳舞純粹係一個 hobby， 但係呢一個經歷令我明白得到，當你 follow your true desire 嘅時候咧，你係真係會主動去 practice 嗰一個 skills， 你唔會覺得係人逼緊你，你係好願意去做嗰一件事。其實我諗你都大概知自己嘅 true desire 係啲乜嘢，但係你唔想承認係因為外界嘅壓力，可能係你父母俾你嘅壓力，可能係社會上俾你嘅壓力，你自己俾自己嘅壓力。但係如果你真係想你嘅人生活得係有意義、開心同埋係屬於自己嘅話，你係需要承認你有呢一個 true desire。你要放低外界點樣睇你，因為生命係你，呢一個生活係屬於你自己，而唔係屬於人哋。你可能都覺得自己未太清楚究竟你想要嘅嘢係乜嘢。咁你覺得自己未太清楚，因為你未承認嗰件事其實就係你嘅 true desire。當你承認咗，你就會有呢一個勇氣去探索一下究竟你真正想要嘅嘢係啲乜嘢。所以允許自己 follow your true desire， 你嘅 true desire 會慢慢浮上水面。或者可能你都有啲驚，你唔想知道自己嘅 true desire 係啲乜嘢，因為如果你知道自己 true desire 係啲乜嘢嘅話，而你唔去追隨，你就會可能對於自己有一種失落感。但係其實係唔需要驚，如果你真係發現到自己嘅 true desire， 咁咪試下慢慢去試下做嗰樣嘢，即又唔係叫你放低。即如果個 true desire 係 other than 你嘅正職啦，唔係需要你即刻去放低正職，而係你可以用正職以外嘅時間慢慢去探索。好似我而家咁樣做，都唔會影響到我嘅正職。Uncertainty
的確會令到我哋驚，但係其實 uncertainty 係 OK 嘅。冇嘢係你一開始就會清楚晒成條路，你都係要慢慢行，一步一步嚟，你先會知道下一步應該係點樣做。最緊要係你有 back up，最緊要係你無論如何你都有份正職喺度，試下無妨。所以當你 follow 你嘅 true desire，你會自動自覺去 drill 嗰啲 skill，冇人會逼得到你，你會永遠都會覺得自己有改善空間，你會更加 creative，你會不斷咁樣去揾方法，令到自己喺呢一方面做得越嚟越好。一種嘅 passion 同埋 intensity 就係點解你可以由 great 變成 exceptional？ 點解你可以發現你嘅 unique ability 之餘，仲可以 develop 你嘅 unique ability？ 做你想做嘅嘢，你係會帶住動力、帶住好奇心去做嗰件事。但係當你做你覺得你應該要做嘅嘢嘅時候，你心入面其實係會諗，你希望快啲做完佢就算。所以今集嘅 action 為咗幫你揾到你嘅 unique ability， 我希望你可以坐低問自己2條問題。第一條問題就係，如果錢同其他人嘅眼光係完全唔係問題，你可唔可以想象一下你每一日嘅生活係點樣過，係做緊啲乜嘢？而第二就係根據你每日做緊嘅嘢，你會用啲乜嘢 approach 去做，用啲乜嘢 energy， 你會係一個乜嘢 personality， 你 master 咗嘅 skills 係啲乜嘢，同埋點解你會想做呢一件事情？呢2條問題加埋一齊，你就會慢慢浮現到你嘅 unique ability。呢一條片係 10x is easier than 2x 呢一本書嘅 series 嘅第4集。本書嘅核心 idea 係過一個比你10倍好嘅人生，係比你過2倍好嘅人生更加容易嘅。咁頭3集呢一個係第4集啦，所以頭3集我第一集我就講咗呢一個 idea 背後嘅 logic。點解10倍嘅目標反而容易過2倍？跟住第2集就講咗點樣去揾嗰啲關鍵嘅 action，令你可以行到去10倍嘅 life。第3集呢，我就講咗點樣用 4C 嘅 theory 去面對恐懼，因為當我哋要執行一個比自己更高，即係比自己而家 hold 緊更高 standard 嘅一個 action，我哋一定會驚。咁 4C theory 就係點樣去幫你由而家嘅自己慢慢逐步咁樣行去理想中嘅自己。所以今集呢，就講咗點樣透過 develop 你嘅 unique ability 去真正令你變成 exceptional。片未有 link，未睇嘅話就可以去睇翻。下一集我想同你分享嘅係喺追隨 10x 嘅呢一條路，你可能會覺得好辛苦，但係書入面教咗一個方法，就係點樣去享受呢一個過程。享受呢個過程係好重要。如果你令到自己唔享受呢一個過程，好多人都會好快 give up。所以如果你想知道究竟點樣可以令到呢一個過程，呢一個 10x 嘅過程舒服啲，可以 enjoy 呢一個 process， 跟住你就會變成一個 10x 嘅自己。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拜拜。